我就唔應該嗌佢過嚟咯，我唔應該嗌我前男友過嚟嘅。你叫佢入嚟，佢入唔入嚟？你諗咁耐，我已經叫咗佢噶啦，我已經叫咗佢入嚟噶啦，連咗佢噶啦。咁好，有兩個，我睇下先吓。喂啊，群姐，群啊，我係小燕姐姐，做乜鬼啊，群姐？唔係個年紀咧，揾傻呀！你連錯呢個群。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唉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激到氹氹轉啊！你個死人八卦陣啦，你叫得我上嚟，你仲要講大話吓？你話只係買嘢係咪？我點解睇到佢手機嗰度嗰啲類似訂單點解釋啊你？我真係俾你激到氹氹轉，成個月咧12號落咗單，15號佢就死咗去你屋企啦。夜晚啊，趁住加班啊，嗰時候請假，醫生話佢係劇烈運動誘發嘅心梗。佢平時喺屋企飯都唔煮噶，佢喺你屋企運動到心梗啊！你講啊，你講咩意思啊？你家陣謊話連篇喎，我聽都聽唔落去啦！你叫得我時候嚟做咩啊？你話？我真係唔知㗎，嗰日我痛到真係企唔起身啊！佢送藥就係送到個客廳嗰度，佢都冇入到我屋企。嗰啲咩 lace 啊之類嗰啲，我真係一啲都唔知道㗎。我發誓我真係唔知道。仲有啊，佢依家去咗醫院，咁我啊都俾咗我自己嘅心意，我都俾咗2000蚊俾佢啦，係咪啊？佢得嘅係假釋聲行啊！你點解釋啊？我都已經好耐冇同佢發生關係㗎啦，點解去咗你嗰度就得咗假釋聲行啊？嚇！你話你哋嘅聊天記錄我都有睇咗㗎啦，你哋所有講過嘢我都睇咗。你連大姨媽幾時嚟你都話咗佢知，你當我傻嘅咩？你家陣累到佢瞓喺 ICU 嗰度啦，依家就喺度假聲聲咁道歉，有意思咩？我今日我就要當住所有嘅面講俾你知，等你老公翻嚟你就死，話俾你知啊啦！我求下你啊，你冷靜啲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姐姐。你要信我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佢係得咗甲式傷寒啊？係啊，醫生嗰度話㗎。我度量一下先，你等等我啊！你等等我得唔得啊？你等我幾分鐘啊？冇問題啊，你去查啊！我真係服咗，真係服咗。等你老公翻嚟你就知死啊！你個八卦真啊喺度謊話連篇喎，亂咁噏，你噏得出嚟啊？唔係喎，我唔係好懂呢個，等下我先吓。冇問題啊，娟姐姐，你去查下，我真係服咗。我求下你啊，你冷靜啲啊，琴。你唔好求我啊！你要信我啊！我哋係清白㗎。清白。佢真係送藥俾我㗎咋，我哋咩事都冇發生過啊！佢入到我屋企，你跟住就上嚟啦。而且有冇人得過甲式傷寒嘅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咩叫做甲式傷寒啊？有冇人懂啊？你等等，有人匿名連咪，有冇人得過啲契哥？直播間有男人得過嘅話俾我知啊！喂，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嗰啲白內障，我見到嗰時啊，佢個眼入邊啊都係好暈，甚至係嗰啲口眼都歪晒嘅。喂，就係因為清楚。嗰個人都唔知咩人嚟嘅呢個。有冇人得過甲式傷寒噶？連上嚟。可能佢當時跑步。